你而家發脾氣咩？睇埋沖涼。我要睇埋仲睇埋沖涼係咪啊？好啊。你而家喺入邊發脾氣咩？發脾氣啊！咁我哋發一陣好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發耐少少啦，好唔好啊？而家呢排食嘅脾氣咁差嘅。咁樣惡死唔得噶喎，小朋友唔好成日發脾氣。我發脾氣啊！好啦，你發脾氣發一陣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發多一陣。公公嫂，做咩鬧婆婆咧？婆婆陪你玩喎，今日。好啦，我鬧婆婆。唔可以咁樣噶喎。你睇下啱唔啱啊？好啦，睇下。唔啱咩？我哋度高高好冇？好啦，發脾氣發完啦。好啦。未啊？咁我發多陣啦，好冇？發多陣脾氣啦，好冇？踩巴士啊！好，玩巴士係咪啊？咁樣咩？小朋友發脾氣咩？好啦。好啦，坐呢度啦。坐啦。又啊！冇瞓啦。瞓覺咩？咁樣發脾氣就瞓覺啊？一發脾氣就瞓覺咩？咁樣就。又睇。好啦，我開 YouTube 俾你睇好冇？好冇？有冇掛住公公啊？首先咧，合作愉快，我哋發完脾氣啦，係咪啊？公公俾 YouTube 你睇好冇？你發完脾氣未？發完啦，係咪啊？仲未啊？仲未咩？發多一陣啦，好冇？公公數3先就發完啦，好冇？1、2、3 ，OK， 發完啦，嚟 ，give me five 啦 ，give me five，哇，咁大力痛嘅喎，唔痛咩？你發脾氣就要瞓覺㗎？睇 YouTube 好啦，睇 YouTube 啦。公公搵遙控俾你好冇？好，遙控咧？遙控去咗邊啊？公公搵下先吓。發一陣脾氣就好咯，唔好發咁耐，知唔知？發咁耐嘅咩？公公手錶響啊，幫公公撳咯，幫公公撳咗佢啊。係啦，唔該晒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嗱，你想抹鼻你就抹啦吓。咦，咁樣抹嘅咩？好啦，話俾公公聽做乜嘢發脾氣啊？做咩發脾氣啊？嘢？做咩事發脾氣？得啦，我發完脾氣啦，係咪啊？小朋友唔可以成日發脾氣嘅，知唔知？攞遙控，公公搵遙控俾你。好啦，首先發完脾氣啦，首先係啦，啱唔到咩？啱唔到你隻手咩？啱唔到隻手咩？唔到嘅，嚟握手，快啲，發完脾氣啦，握手啦，我接巴啦接到啦 ，OK， 好啦，公公攞遙控俾你睇 YouTube 啦，好冇？好啦。